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Vicky。去過日本旅行嘅你呢，係咪好羨慕日本嘅智能馬桶功能啊？如果你都想將呢樣嘢帶翻去你香港屋企嘅話呢，呢集就可以幫到你啦。因為今次呢，我分享翻我今次安裝全智能馬桶，同埋比較翻以前安智能馬板嘅分別嘅。去到最後呢，可能如果你想裝智能馬桶呢，我仲幫到你添嘅。記得睇到最後啦。我今次揀呢個智能馬桶嘅沖水非常之靚，你見到啲水係打橫長窩咁斜落去嘅，咁然後去到最底嗰種條水喉咧噴晒啲嘢出嚟，令到冇球冇嘢咧我飄翻上嚟嘅。嗱，今次我呢個咧就用咗一個 Viva 嘅全智能馬桶，我覺得比我去日本旅行見到啲智能馬桶咧係更加智能嘅。全自動功能意思就係後邊個 sensor 到個人入邊嘅範圍咧，去自動開蓋。咁當你去完廁所後咧，sense 個人走咗咧，佢自動冚埋蓋，自動沖廁嘅，咁就避免咗咧就係唔記得沖廁嘅問題啦。咁不過呢個功能咧，我係覺得咧啱一啲個廁所空間咧比較大嘅地方。咁如果你太過狹窄嘅話咧，當你個人入嚟咧，佢自動開蓋，咁你走咧佢自動沖廁咧，反而咧就唔係咁方便。所以我自己咧都就住啲空間啦，我就改用個半智能嘅。以前我用嘅智能馬桶板咧，其實最基本咧一定有大小便嘅沖廁功能啦、洗 pat pat 功能啦，同埋暖板功能嘅。咁呢個全智能馬桶咧就多埋咧就係自動揭蓋、自動冚蓋，冚埋蓋咧係自動沖廁，同埋自動着紫外燈咧去清潔佢嘅。咁另外咧佢就多咗咧就係仲有就小朋友洗 pat pat 都有嘅，有埋另一個小朋友嘅馬桶板可擺落去俾小朋友用嘅。咁另外咧就仲多咗呢個吹風功能嘅喎。當你洗完 pat pat 濕濕地㗎嘛，佢自動有個風暖風咧就吹乾你嘅 pat pat。咁話說你可以唔使用廁紙都可以解決晒成個生理嘅需要㗎啦。咁仲有一個按摩功能啦，就係用個震動去按摩你嘅 pat pat 嘅。咁啊水溫啊、廁板啊啲溫度全部都係調校㗎啦。咁另外仲有個夜燈功能嘅。着咗佢，夜晚去廁所時咧就唔使揀開盞廁所大燈殘到自己啦。咁遙控器方面咧有兩個嘅喎，一個咧就係大嘅全面功能齊晒㗎啦，一個咧就細嘅就係for咧招呼親朋戚友咧唔使咁複雜，咁啊四個細解決晒基本嘅需要㗎啦。如果你唔用遙控器，唔用佢自動功能咧，其實仲有個用腳控制嘅喎，佢下邊嗰個腳嘅 sensor 嘅，當你撳落去擺隻腳喺度咧，佢自動揭開塊蓋㗎啦。呢啲掣都唔用，用翻最傳統功能都有嘅喎。下邊一個實體極鍵嘅，你可以用呢個咧去沖廁嘅。同埋呢個仲有個後備電源嘅，就係當你屋企停電嗰時咧，佢個電芯可以插落去一樣，去用到廁所嘅。咁呢個我覺得設計咧係幾全面同埋幾細心嘅。呢度仲有一個自動清洗功能，呢個條喉咧日常肥完水之後咧，每一次伸入去之前咧，佢會自動清潔嘅，就唔同出邊其他牌子嗰啲咧，你要揾個牙刷咧好核突咁去刷佢嘅。其實想享受到日式嘅智能馬桶咧，其實有兩個方向嘅。第一個方向咧就係換個智能馬桶板，一粒落去其實已經可以用得到噶啦。咁如果想享受到全面嘅功能嘅話咧，一定係首選呢個智能馬桶，係成個馬桶換咗佢嘅。前者咧就係經濟實惠啲，後者咧就係大工程啲。馬桶你唔會成日用噶嘛，一用可能要用緊10幾20年嘅，所以咧係值得投資嘅。咁以前咧我就安過智能馬桶板噶啦，今次咧我直情成個馬桶唔要換咗佢，因為屋苑咧就係原裝個馬桶咧比較細啲，好難揾到合適嘅智能馬桶板嘅。呢個智能馬桶點樣安裝咧？其實咧佢係採用個全淡水嘅設計嘅，所以咧佢就會喺下邊呢度咧透過洗手盤呢度咧就攞淡水供應翻佢嘅。而同時攞電就會喺鏡櫃入邊嘅電插蘇位，跟住駁條線出嚟，拉翻邊邊落去咧，就下邊攞電啦。所以露出嚟空間咧就唔算太多，唔會太明顯見到佢嘅。而因為佢用全淡水設計啦，所以咧其實啲零件會襟用啲，壽命會長啲嘅。
咁就配呢個智能馬桶就大家要留意啦，就係地去水嘅屋苑，好似啟德海灣呢個屋苑咧，佢可以市面上支援到嘅智能馬桶咧就唔係太多嘅。咁譬如好似 Viva 牌子咧，其實都係3個到啫。咁大家就唔好見到係智能馬桶咧衝過去，咁然後就係咪都換，一定問清楚佢地去水可唔可以支援到。咁同埋咧就預留咗後邊咧真係有個空間嘅，有個隙位，咁就要隔開嘅。咁你要自己接受到呢樣嘢咯。咁好似呢個隙位咧，其實都有解決方案嘅。大家可以加翻個架喺度咧，就去遮醜，同埋咧去增加翻個儲物空間。其實你見到而家裝完咧係個吞出咗嚟嘅，但係其實咧喺前面個位咧都夠活動空間嘅，唔會頂住你出入廁所啦，亦都唔會頂住你前邊嘅。咁其實都係鬆動嘅。咁同埋個廁所咧係個馬桶範圍咧變咗大好多，坐得係舒服咗好多嘅。記得以前咧去日本旅行咧，第一件事咧就係衝入酒店用佢嘅智能馬桶嘅，因為真係好中意佢嗰種電動智能馬桶嘅功能嘅，真係好開心喺依間屋度咧享受到比去日本嗰啲智能馬桶更加全面、更加智能嘅功能。咁我係覺得呢個馬桶係幾正嘅，咁都我覺得係值得推介俾其他想享用一個全自動智能馬桶嘅人嘅。今次買呢個智能馬桶嗰時咧，都攞咗呢個高層嘅聯絡資料啦。咁如果你有興趣裝嘅話咧，可以下邊 PM 留個言俾我，咁我可以幫手做個 line up，睇下可唔可以揾到啲團購優惠幫到你嘅。咁如果你都喜歡呢段片咧，記得 like 讚好 share 出去，幫到身邊嘅人，幫到自己。咁另外啦，嚟緊我都會拍呢間屋嘅全屋裝修分享嘅。咁開箱我間新屋，咁透過當中你就可以分享翻啲裝修設計嘅經驗俾你聽嘅。咁記得訂閱頻道啦。好，下段片再見，拜拜。